啱啱過完年又打電話嚟追數啊！啲工程款又未收到喎，真係唔知聽唔聽好啦。聽好啦。喂，兄弟，做咩啊？你唔使咁緊張啊嘛！先借你1零2個月，你咁快打電話嚟，我啲工程款都未收到誒，我點俾你啊，大佬？你起碼拖到1零星期我先俾你，盡量，我盡量一收到工程款立即俾你得唔得？嗱，做兄弟係咁樣啦。嗰啲生活再苦啊，嗰啲再捱多1零星期啊！等我收咗工程款，我立即俾你噶啦。嗰啲催我冇用啊，係咪先？你催我而家俾唔到你。得啦，總之我收咗工程款，第一時間俾你得未啊？係咁。人又老，錢又冇，仲抵死，啱先仲俾人追數添。哎呀，仆街，乜個肚咁痛嘅？哇，唔得，去睇醫生先得。我真係痛得好交關，痛得好勁。呢張單上2日驗嘅喎，我話俾個醫生睇下先得。醫生你好。你嘅邊度唔舒服啊？我個肚啊。你個肚啊？哇，好嚴重喎！我呢度不過你睇唔到噃，你只有呢搵個專家嚟睇。過嚟聽日掛個專家號過嚟睇啦。哇，咁嚴重？教授，你別笑。咦，你咪尋日個醫生？做咩一夜間變咗教授噶？本來我係教授嚟啦，係嘛？不過琴日呢當下啲醫生頂班啫。咁你尋日做乜唔幫我睇埋佢呢？你琴日幫你睇你琴日掛個號係普通號，係嘛？而家你掛個號係專家號。咁係嘛？你而家掛個專家號200蚊，同琴日嘅掛個普通號相比之下，我賺少800蚊噶噃，老細。你依家冇乜事啦，咁呢翻去食多啲軟飯，食多啲軟飯，咁得噶啦。咁你尋日唔係話我好嚴重嘅，教授？個琴日係嘛？琴日醫生講啫，講你嚴重嘅，係嘛？我今日嘅我係專家，我講你冇事就冇事。下一個徐定夫準備入嚟。